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沙田廣場分行陳小姐 Crystal，今日同大家嚟到睇一個天賦海灣第二期，咁嘅一個10座中層嘅一個該單位，咁呢個單位屬於4房雙鋪加兩個洗手間嘅一個價格，咁呢個屬於一個積皇嘅設計啦，旁有地，配備嘅呢個雙子門嘅，單位向翻正南，望翻成個科學園嘅大單邊位置。呢個單位有超過1800尺嘅，單位設計之設計，我哋可以望咗飯廳區先。咁我一嚟到大門口就已經見到有一個2個電子鎖嘅一個雙子門啦，非常之有氣派嘅，主都相當有品味，全部轉晒自己嘅雲石台，同埋呢個配備呢個一系列名牌嘅廚具嘅，全部送晒俾你嘅，送晒俾新買家啦。咁呢邊有2個星盤啊，你見到呢邊洗菜好方便啊，有2個姐姐都唔成問題。咁呢邊亦都有一個工作平台啊，方便可以晾衣服啦，或者擺放下啲雜物。而家多人好似姐姐房係啦，亦都係有呢個功能床喺度嘅，都有窗戶同埋有呢個風扇嘅，住得相當之有品味全部呢度嘅儲物區都係一啲名牌嘅高檔嘅貴酒嘅，所以呢度方便做早餐區招呼朋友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度亦都配備做咗特色牆啦，做咗個隱藏門，將啲房分間出嚟嘅，全部都係業主訂做嘅。客廳做到呢個3個人嘅king size梳化，亦都放翻個正南嘅一個開揚嘅全山景嚟嘅。咁我哋先睇呢一邊啦，呢一邊第一間嘅主人套房。咁呢邊亦都望翻去呢個山景啦，望翻呢個成個科學園嘅名牌屋苑嘅山景啦，都係做咗一個精緻嘅裝修。我哋望一望個浴室啦，價值不菲嘅業主就自己全身做過呢個隻浴缸，應該都唔止5萬蚊啊，差唔多係啦，豪華全身啊，似乎冇人住。做家私啦，3邊落床可以，亦都有呢個名牌嘅櫃啦，係啦，業主都送俾新買家。另外一邊嘅神區，呢度第2間睡房啦，房間嚟講呢度亦都係向翻南嘅，有少少工程做緊，有少少維修，幾乎要完成啦。另外有對流窗，亦都有2邊嘅櫃，呢個應該係業主嘅一個書房嚟嘅，整個係書房同埋啲珍藏嘅房間嚟嘅。浴室，浴室亦都係企缸啦，呢個下次配備企缸，咁亦都係有窗戶嘅。OK。睇呢間就係主人套房啦，哇！嗰個浴室相當之豪華，好靚嘅呢個裝修嘅呢個非常之罕見嘅，戶主係好有品味嘅。做咗個企缸啦，可能主人家其實比較中意企缸，亦都有窗戶嘅。呢邊亦都係配備有呢個窗啦，做咗對流嘅效果。呢邊亦都有幅名畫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最後個主人浴室啦。由於而家屋苑2期仍然係維修緊，大概70%度啦去到。呢度就係主人嗰個寢區啦，亦都係做咗3邊落床啦。呢邊佢本身亦都配備有一個大嘅工作平台嘅。但係而家維修緊，我哋就冇睇到啦。呢個就係我為大家介紹一個天賦海灣2期極之低水嘅一個低尺價嘅屋苑，買到呢個屋苑嘅樓王雙子門嘅4房雙鋪。